如果冇咗科學，呢個世界會變成點啊？咦，等陣會唔會落雨㗎？我有辦法啦，風就會落雨，字就唔會落雨。哦，咁冇辦法啦。點解我劍擊手唔會俾電流電親嘅？傻啦，玩劍擊一定要識防電㗎。真係咩？係啩？邊個知啊？未來科學拯救隊拆解科學迷思，探索無盡可能。加入未來科學拯救隊，展開科學乘科幻冒險之旅。未知世界在前，科學探索不止。召集未來科學拯救隊，等緊你！